大家好，我係 Charlotte。唔知你會唔會常常擔心仔女嘅健康，擔心佢哋嘅學業，擔心佢哋嘅未來，總之咩都擔心一餐。因為呢份擔心，所以父母好想仔女跟自己嘅做法，聽自己嘅說話，樣樣嘢都喺自己掌控入面。原來呢啲係焦慮嘅表現。但父母又唔需要怪責自己，只要我哋放鬆落嚟，我哋嘅彈性就會大啲㗎喇。以下嘅放鬆練習可以幫助我哋舒緩焦慮嘅情緒，增加我哋同仔女相處嘅開放程度。喺做呢個練習之前，我哋首先唞啖氣，坐喺一張座椅上面，我哋留意下，當我哋有焦慮嘅時候，身體有乜嘢感覺？留意下我哋嘅心跳，接納可能我哋嘅心跳比較快，我哋留意佢，接納佢，帶住好奇去關心佢。無論係啲乜嘢浮現，我哋都接納，陪伴呢啲焦慮、不安嘅感覺，繼續留意。慢慢咁樣呼吸，吸得深，呼得慢，吸氣嘅時候，將我哋嘅關懷隨住吸入嘅空氣送到去我哋嘅心，俾個心接收下我哋對自己嘅關心，繼續慢慢咁樣吸氣，慢慢咁樣呼氣，
將關懷送俾我哋嘅心，留意下我哋關注我哋嘅心嘅時候，佢而家有冇啲乜嘢唔同？我哋而家將注意力去到我哋嘅膊頭，留意下而家膊頭嘅肌肉。我哋關心佢，留意佢，繼續慢慢咁樣吸氣，慢慢咁樣呼氣。吸氣嘅時候，將我哋嘅關懷隨住吸入嘅氧氣，送到去我哋嘅膊頭，俾膊頭嘅肌肉可以慢慢放鬆，每呼一口氣，都俾自己再放鬆。留意下膊頭嘅肌肉，當我哋留意佢嘅時候，血液流到去呢啲肌肉，俾佢可以放鬆，繼續慢慢吸氣，慢慢呼氣。留意下我哋
嘅頭部，留意下我哋嘅眉心，畀我哋嘅眉心可以放鬆，慢慢咁樣放鬆落嚟。我哋繼續將我哋嘅關心送畀佢，關心自己，關注自己，畀我哋面部嘅肌肉都可以放鬆，放輕。我哋留意下我哋嘅腦袋，關注下而家腦袋嘅狀態，多謝佢為我哋擔憂唔同嘅事情，我哋而家可以請佢休息一下，放鬆一下，暫時將掛慮嘅事隨住我哋嘅呼氣呼出，呼出我哋嘅掛慮。畀我哋嘅腦袋可以放鬆，休息，放鬆，休息。繼續慢慢吸氣，慢慢呼氣，再留意下我哋身體有邊個位置需要我哋繼續關注。我哋繼續隨住我哋嘅呼氣、吸氣，將我哋嘅關心送畀呢個位置，呼出我哋嘅煩惱。呼出我哋嘅憂慮，
將關懷送到我哋成個身體，俾自己可以暫時放鬆、休息，好好咁樣休息。大家好，我係 Charlotte。你哋平時瞓得好唔好啊？相信你同仔女都試過因為瞓得唔好而猛整或者發脾氣。如果大家都瞓得好，又瞓得夠，就可以減少好多親子之間嘅摩擦。今堂我想邀請你做一個躺臥關懷身體嘅放鬆練習，可以幫助大家入睡同埋瞓得好啲。首先，請你揾一個舒服嘅位置，可以係座椅或者床，瞓低落嚟，成個人都俾呢張床或者座椅承托住，頭可以放鬆，雙手放鬆，雙腳可以放鬆，成個人都可以放鬆落嚟。成個人都可以放軟晒，瞓得舒服，慢慢咁樣唞氣。吸得慢少少，呼得慢少少。再吸得慢少少，呼得慢少少。我哋關注下我哋身體嘅狀態，關注我哋自己，嘗試吸入空氣嘅時候，將關心送去我哋嘅身體。每吸一口氣，都將關心送去我哋嘅身體。
關心、關懷。呼出空氣嘅時候，呼出我哋嘅疲累。呼出疲累，呼出我哋嘅掛慮，呼出掛慮。繼續將關心送到去我哋嘅身體，關注我哋自己嘅狀態。我哋而家留意下我哋嘅身體有邊個位置特別需要我哋嘅關心，帶住好奇，帶住接納去留意。帶住我哋嘅慈悲心腸去留意自己，留意下呢個位置，留意呢個位置而家嘅感覺，呢個位置肌肉嘅感覺，接納呢啲感覺。我哋繼續每吸一口氣，都將關心送畀佢。將關懷送畀佢，帶住憐憫去關注，畀佢接收下我哋嘅關心，接收我哋嘅接納。我哋再花少少時間，我哋再花
少少時間、心思去陪住佢，去明白佢，帶住好奇去了解佢，多謝佢用呢啲感覺同我哋溝通，多謝佢繼續每吸一口氣，將關心送畀佢，將我哋嘅接納送畀佢，留意住呢個位置，喺我哋關注佢、關懷佢嘅時候，有啲乜嘢改變？繼續留意，帶住溫柔去留意，多謝我哋嘅身體，多謝我哋嘅身體陪住我哋承受日常嘅壓力，而家可以畀佢放鬆落嚟，好好咁樣休息。可以復原，留意下身體而家嘅改變。繼續慢慢吸氣，慢慢呼氣，繼續關心自己，關注自己。留意下，當我哋可以放鬆落嚟，放慢落嚟，關心自己嘅時候，
體狀態嘅改變。我哋透過關心我哋自己，留意自己嘅身體，去關心我哋嘅內心。鼓勵你多啲去留意我哋透過今日嘅練習，學習多啲關心自己，關注自己。我哋今日嘅練習就嚟到呢度，多謝你。